我其實最希望一樣嘢咧，就係人哋睇唔到我，聽唔到我嘅。你淨係聽完一隻音樂之後，你再聽第二隻嘅時候，你覺得哇，第二隻完全唔同風格，而唔知道係同一個人寫。呢個係我最大嘅滿足感嚟。我希望將所有我自己所表達嘅嘢咧，擺咗喺音樂裏邊。啲音樂對我嚟講，應該由細到大咧，都係好似我另外一半嘅發聲嘅機器咁樣啦。因為我其實我唔係好識講嘢嘅，但係喺一個音樂嘅表達裏邊咧，我覺得係最舒服。咁所以嗰種抒發方式咧，係我覺得比我自己講嘅100句説話咧，係更加有用嘅。音樂劇係我最喜歡嘅，即係我成日都會講話，即係我音樂劇係我屋企啦，其他係旅行嚟嘅啫。雖然嗰個係即係我最舒服嘅一個範疇，但係有陣時諗嘢會棘實咗自己，去做一啲我平時或者唔用一啲嘅腦嘅部分，佢可以做其他範疇嘅嘢。所以無論係電影啊，或者係一啲流行曲啊，或者係一啲 play 嘅 incidental music 啊，或者係啲粵劇嘅音樂啊都好啦，都係可以刺激到我，其實幫到我翻轉頭去寫音樂劇嘅。咁需要好多外來嘅刺激，或者你自己跨出咗去之後，感受到翻嚟嘅嗰種感覺咧，擺翻落去自己最舒服嘅地方，你就會將嗰樣嘢再強大一啲。所以我係一個好貪玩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即係喺無論咩範疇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我自己未做過，我仲有啲嘢可以做嘅話咧，我就會夠膽去嘗試嘅。我好少會被我自己嘅作品會感動到，我通常會人哋喊晒啊乜乜嗰啲，我都係我笑嘅，我真係好嚇得咩？咁但係我覺得《音樂寶貝》裏邊嗰啲音樂咧，我自己感動到我自己嘅，咁都係一個里程碑嚟嘅。我相信作品咧係唯一一個可以令到嗰件事可以繼續行得耐啲，同埋行得遠啲。所以我唔係好相信啲好霎眼嬌嘅嘢。咁我嘅作品點咧？所以我要花咗好長嘅時間咧，就係要 make sure 我啲作品係可以有一個地位喺度。我要將佢變成最好為止，咁佢就可以代表到我去講我想講嘅嘢啦。So far，我覺得係一條好漫長嘅路。咁所以我自己唔 give up 嘅話咧，咁我相信越嚟越側邊好多人，你會同我一齊行呢條路，咁我就覺得開心啲咯。